想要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猶如看得見晨曦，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點啊？今次飛翻唔使做 training 嘅嘢啦嘛？唔使啦，我諗真係要飛翻咯。咁咪幾好？唔捨得班劇啫，因為由好 green 到成熟都係自己一手一腳，好有滿足感嘅其實。咁飛翻都有飛翻嘅滿足感，做人唔好咁貪心。Yes。物歸原主。唔該晒啊！呢本畫冊有特別意思㗎，咁緊張嘅咧？呢本書跟咗我好多年㗎啦，細路女中意睇童話故事啊嘛。其實大人我覺得都需要啲童真去補充一下，因為你知啦，大個人。我有㗎。喂，hi，等好耐啊？唔係，你攞翻啊，好嘢喎！喂對。唔係真係咁啱㗎嗬。唔係，我跟蹤你嚟㗎嘛。我哋約咗一陣間睇 B B 啊。係啊，係我同阿 Belle 個 B B，你記唔記得？記得。你 send 咗啲相俾我，我睇過，好得意啊，好靚女。梗係啦，似我同阿 Belle 咩？係咯。係啊，真係好似嘅，不過靚嗰 part 咧就似阿 Belle 多啲。喂，咁啊，陣間食完嘢，等我車你去啊。啊，你唔係約咗阿 Sam 打台波咩？雖然你老婆係好靚女，但係都唔使咁黐纏啊嘛。喂，咁話啦，男女子組分頭行事。唉，如果唔係拉屎嗰隻紅波咗嘴咧，你就冇得一。如果唔係上一鋪你符碌啊，我贏你3鋪直落啊！喂，我車牌喺邊㗎？喂，我架車咧？報警先啦！有冇搞錯啊？唔使緊張嘅，咁大家車一定揾得翻噶嘛。架車唔緊要啊，阿 Belle 嗰本畫冊喺入邊啊！老公過嚟啊！睇下 B B 好得意㗎，睇下咁得意啊！老婆啊，我真係對你唔住。你同阿 Sam 出去滾啊！我驚我講出嚟你笑唔出㗎啦。做咩啊？你唔好嚇我喎！我頭先同阿 Sam 去篤波，跟住出到嚟，我唔見咗架車啊！唔見咗架車啫嘛，可能可以揾翻咧。
但係你本畫冊喺架車度。我報完警之後，我每一間書局去揾，我希望買翻，但係都買唔翻啊！算啦，本畫就好耐好難揾翻㗎。不如咁啦，我哋試下登報紙啊！我哋要求淨係要翻本畫冊，其他嘢唔追究，睇下有冇人攞翻俾我哋啊！傻啦，唔係唔見咗個老公咪得咯。Sorry。傻啦，睇下睇下 B B， 好得意㗎。睇下 Sorry 佢樣幾衰。大家咧應該有啲印象，呢度就係我哋模擬駕駛艙訓練。不過首先咧做個 briefing 先。大家應該知道啦，公司係有齊所有型號嘅 flight sim 嘅。不過你未必知嘅咧，就係每一部 flight sim 係價值2000萬美金嘅。不過咧都係值得嘅，因為我哋作為專業機師咧，一定要熟悉機上嘅所有緊急應變措施。咁而呢啲緊急應變咧，我哋唔方便喺真嘅飛機上面做，所以我哋就要靠呢啲模擬訓練機艙。喂，點啊？有機會做 take off 同 landing， 係試下所有引擎壞晒，睇我哋點救真。係一嚟 emergency descent， 或者係所有電子儀器壞晒。喂呀，你哋認真啲啦。喂，唔係啊，都啱㗎，咁有起事嚟都識應變啊嘛。講得啱啊！不過首先你哋會學嘅咧，就係所有公司嘅 standard operating procedure 先。到熟悉咗之後，先至會開始學一啲 non-normal procedure 嘅。明白啦。OK， 兩個準備未 ？OK。Solo 117, surface wind 090 degree at 15 knots, clear for takeoff 07 right. Clear for takeoff 07 right, Solo 117. Ready? OK. 18 knots. Check. V1. We are. Gear up. Positive way. We are.喂 ，Chris 啊，我想俾你試下做 crosswind landing 喎。好啊。嗱，你知啦，公司規定咧 ，SO 喺 training 嘅時候咧 ，maximum 嘅 crosswind component 咧係15 knot。但係當你去到 FO 嘅時候咧 ，maximum crosswind landing 咧可以去到30 knot。話俾你聽啊，廿幾30 knot 嘅時候咧，真係需要有啲技巧㗎。明白？OK， 聽住啦。Solo 117, surface wind 030 at 20 knots, clear to land 07 right. Seventy knots. Check. Good， 做得好啊！下次 crosswind 我會加大俾你㗎啦。Thank you, Mr. Ching. 嗱，我而家示範一下 traffic collision avoidance system 俾你哋睇下。喂，飲嘢。唔該。係頂曬我嘅。喂，首先咧，聽唔聽到 Tony 讚我 take off 咧，又話 excellent， 又話 smooth 咁啊？我自然覺得咧，我已經成個 captain 咁啊！問嘢你發夢冇咁早啦你。喂，提你哋啊，入先記得 mark logbook。咪懶醒啦，係人都知啦呢度。係咩？喂，仲有諗下又幾好喎！嗱，我哋做一次又加幾個鐘，做多次又加多幾個鐘，咁咪好快搞掂咯。其實計翻時數都應該㗎，我哋次次喺入邊都冇 FO 同埋 Captain 幫我哋，咩都靠自己嘅。我諗飛一次仲慘過飛個 long haul 啊！哇，騰雞得你啊！唔怪之喺尖度你化晒台灣咁啦，仲等我頭痛拍你添。咩話？我拍你係咩？咁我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啊，費事俾人連累啊！喂，你唔中意咧，我唔介意同你調 Oscar 喎，因為我十分之極度願意中意咧同阿師太一齊飛嘅。本來咧就冇所謂嘅，但係頭燙飛我拍阿哥喎，幾難得先跟阿哥學嘢。唉，唔好啦。嗱，5000蚊，1萬啦，最後一口價再加部日本原廠運過嚟嘅 BVM Mountain Bike。冇得
傾，跟阿哥飛喎，意義大過天，你知唔知道啊？你威，算數，我總唔數冇辦法。早晨，早晨，行得未？等你咋？嘅。Morning, Captain. Morning. 英文你教咗你好多嘢啦。梗係啦，你錯過晒。哇！咁快手？哥，飛閘房有咩要注意㗎？呢個季節冇乜嘢嘅喎，但係到冬天你要留意 winter operation。仲有冇啲重要啲㗎？重要啲我哋就陣飛㗎啦，搞掂埋呢條先啦。OK. Morning, Captain. Morning, Sam. So which sector would you like to do? Oh, I don't mind taking the plane to Sapporo if you want. Okay, so you can show your takeoff skills to your brother. Uh-huh. You also can gain more experience and step up to become a captain. Okay, I will do my best. And thanks for the opportunity. You're welcome. Yeah. Normally, the second officer does not do the walk around. Since it's your first flight, I'll take you to the ramp and show you what it is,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Okay. See you then. Bye-bye. See you. Start number 4. Starting number 4. Hong Kong ground, Solar 219, request taxi. Samuel, it's time for you to show your capabilities. Sure. Isaac, you sit back and watch. Roger. You should too, Lady Pilot. Understood. Autopilot. What do you think, Captain? I can't even find a blemish. He's the perfect role model, right? That's right. Thank you. Hi Donald，想啲咩啊？咖啡唔該。喂，真係巧喎！今日 Sita 好似第一次飛啊，所以咧，我特登嚟同佢分享佢嘅第一次。係啊，你冇咁嘅樣啦，我唔係諗緊你諗嗰啲嘢㗎嚇。我明㗎，我 get your coffee。Vicky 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將呢張卡俾 Sita？嚟啦！ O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s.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your Captain David Ferry speaking. Welcome to flight number 219 from Hong Kong to Sapporo. The weather ahead is good and therefore we should have a smooth flight. So sit back and relax. Thank you. 你兩個搞咩啊 That was so funny. Take it easy. Everything's okay now. I don't think so. 我唔希望有下次啊。其實 sorry 啊，我應承你會有下一次。雖然梗係 autopilot，但我仍然摸住架機嘅，你應該清楚同埋明白㗎 ，right？ Isaac， 我要你答我。知道。點啊？第一次好過癮啊！日經話啦，得啦，大佬。第一次嘅印象係好唔好？唔好再我啦，你個話啦，休息時候要好好休息㗎。OK， 聽我講埋最後一句。喺公眾嘅時間，我唔想你任何嘅鬆懈。OK，大佬，我哋 off 咗㗎啦。OK，relax。
啊，大佬，其實你平時 outplot off 咗嘅時候，你有啲咩做嘅啫？咪周圍行下咯。有冇識朋友啊？女性朋友嗰種咧？你咪話俾我聽嗰次珊姐之後，喂，食齋冇益㗎，大佬。我哋夠鐘探下根哥㗎啦 ，check please， 同埋以後唔好提阿珊姐。根哥，你好，好耐冇見啦！你好，你好。嗱，呢個係阿姨咧，託我帶俾你。哎呀，個衰女又搞到你哋，真係唔好意思。戲啊，順便啫嘛。係咧，有冇時間啊？去我度坐下啦。唔好咯，下次先啦。同我問下阿根嫂。好，係，我哋有地方行。好，咁慢慢玩。再見，再見，再見，嚇，好，係，拜拜。你係咪香港人啊？啊，係啊。我想問呢度點樣去㗎？喂，問你啊。我唔知啊。唔緊要，拜拜。拜拜。有冇搞錯啊？唔知。我做咩會知咧？咁你話成日周圍框？我成日周圍逛，唔代表咩地方都知噶嘛。咁你唔知，你都可以幫佢諗下辦法㗎。係，我係可以幫佢，但我知道你咩用意，所以希望你下次唔好咁做，好唔好？得，我明啦，我明啦。Uncle， Sita， 唔好意思啊，冇通知你就自己摸咗上嚟添。唔緊要，我又喺你要出門嘅時候出現啊！我要飛一轉沖繩啊！係喎，你第一次飛咯，係嘛？嗯。幾時走啊？後日走啦。咁啊，我聽日得閒啊！我記得我應承過你要同你慶祝第一次飛嘅，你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啊！咁啊好啦，嗱，今日咧就我同斯塔慶祝佢第一次飛，聽日咧輪到 Uncle 你，咁真係普天同慶啦！一人食嘅。問你一個問題啊，蟹喺海洋家族排第幾啊？第8。咁排第1啦。再估啦，好簡單嘅喎。咦，咁即係話我蠢啦，唔估啦，開估啊！開估啦，答案係3。點解啊？因為魚、蝦跟住咪蟹咯。嘿，唔好笑啊！你近親啊？你撩翻佢出嚟啊！吸翻佢出嚟得唔得？拍下佢啊！得唔得 ？Sorry， 我唔想笑你。喂，會溶嘅喎，全米字冇笑喎。點啊？仲走？大佬，揸飛機你係叻，打機我真係專家。但係揸飛機先係我哋工作喎。翻去休息啦。嚇？咪冇精神㗎，聽日。行啦，下次早少少嚟玩啊嘛。喂，日本係咪唔老禮你啊？你唔係近親又係肚屙，仲要係雪米糍。你咁多嘢講，你下次雪米糍小心啲添啊！哇，你咁黑心㗎你！你笑人哋心理又好好啊？唔係好笑啊嘛！係啊，頭先我睇星座書啊，話呢個山羊座嘅人咧，根本會行衰運，衰到不得了。你尋日都已經夠衰啦。不過咧，有個方法解決。個解決方法就係只需要我送一份禮物俾一個天蠍座嘅女仔，咁咧就逢凶化吉，乜事都冇啦。我咪天蠍座咯。咁你一定要幫我呢個忙喎。好啊，不過 Isaac 都係山羊座嘅喎，咁我咪有2份禮物收咯。你幾時變得咁八婆仔㗎？咁多嘢講買禮物啊你？睬你都傻。喂，Donald 啊 ，Chris 啊。喂，我啱啱買一隻情侶鴨俾 Sita，好靚㗎。唔係嘛，咁急進，想嚇死人咩？咁你點啊？
落樓買個第二份咯。你唔早啲出聲，而家先嚟講話買個第二份，成咁鳩邊度買啫？すみません。いくらですか？これは8925円です。哦，高いね。ディスカウント。大佬，咩啊？又係佢啊！天柱良年啊喂！すみません。喂，嗨！ Hi。緣分嚟㗎。 Hello。 Hello， 有問路啊？係啊。喂，大佬，我冇人啦。喂，我有事要做，你搞掂佢啦嚇。喂，唔好意思，拜拜。拜拜。 個車咧？唔使緊張嘅，咁大架車一定揾得翻噶嘛。架車唔緊要啊，阿 Bell 嗰本畫冊喺入邊啊。唔該，請問你有冇呢本畫冊？咦？呢本畫冊出咗好多年嘅咯喎。係啊，你有冇再版又或者存貨？存貨啊？存貨我哋一定冇噶啦。而且呢本書好似已經係絕咗版，喺香港應該揾唔到噶啦。唔好意思啊。唔該。老公，真㗎揾到啊！老公。凌生，簽個名。嚟。架車點？Hi-Fi 少少冇乜嘢，就係咁噶啦。但係個 Hi-Fi 我本 notebook 最重要係你本畫冊都唔見咗。凌生 ，OK 噶啦，我哋遲啲會通知你攞翻架車。你而家你走。唔該晒你，買翻架車真係好好彩㗎。 入屋啦，係咁啦。老公啊！中唔中意啊？好中意啊！你想我做水公主啊？我要你做白雪公主，我做小矮人。喂，你睇下，啲蝴蝶同我一樣嘅，會飛嘅。深色呢隻就係我，淺色呢隻就係你。老公啊，我知道你為咗本畫冊想做翻啲嘢，但係唔使㗎。 你俾我啦，我真係想做小矮人，成日都咁樣望住你嘅。你知唔知啊？我心目中嘅童話世界已經成為咗事實，我已經好滿足㗎啦。 你買咁多蘭，你太太一定織好多溫點牌俾你啦。我太太身體唔好，唔適宜周圍走動，咁喺屋企無聊，唯有織下冷衫咯。以前我哋好中意去旅行嘅，而家諗落都算難為佢。點啊？係咪我成日講我太太悶親你？我只係諗緊，係咪一個女人最大嘅幸福，真係嫁一個好老公？你以前唔係咁諗嘅咩？唔係㗎。點解？
可能見到我媽咪咁多年都仲未揾到啩。咁係 timing 嘅問題啫。我信緣分㗎，有機會都想見下你媽咪。真嘅，我都好想你哋可以見面㗎。有機會嘅，食嘢先啦。嗯。Hi, sir. Magic rock make stranger to lover. 1-1. 點啊？好味啊！不過唔可以再食啦，食肥死我啊！睇呢間多。對得住 much day。你仲大把 quota 啫。我細個嗰陣時啊，都係最中意同我媽咪掃呢啲街邊檔㗎啦。係咪香港嘅女人街？係啊。講真啦，其實我都叫做試勻晒全世界嘅街邊檔，始終都係香港嗰啲最好食。而家諗翻起咧，都想即刻飛翻過去試一次啊！真嘅？咁如果你第時嚟香港嘅話，一定要話俾我知咯喎，等我帶你去食啊！嗱，係咁，我約定你㗎咯喎。係一言為定嘅咧。係一言為定嘅咧。我幫你攞啊！我哋嗰邊咗。Sorry， 你遲咗。唔緊要，你唔記得你今日係我哋幸運女神嚟嘅咩？算吧啦。係咪真係有禮物收㗎？梗係有啦，送俾你嘅。咦？呢粒係咩石啊？呢粒唔係普通嘅石頭嚟㗎，佢礦物元素好高㗎，咁所以咧佢嘅磁場係大啲，咁個能量係大啲。記住啊，貼身戴住咧，咁先會為你帶嚟好運嘅。貼身戴住 ，OK。好啊，多謝。咁你啦。糖啲噃。咩嚟㗎？係咪一打開有嘢彈出嚟嚇人㗎？係㗎，開嚟睇下。我幫你開。好普通啫喎，順手㗎咋。多謝。I used to do, you love me, I love you, you love me, I used to do. I used to do, you love me, I love you, you love me, I used to do, I used to. 啊！咩事啊？喂，使唔使睇字啊 ？Do not disturb 啊，哥哥。借個風筒嚟啦。好啊，走。你做乜咁興啫？你阻住晒我啊，大哥！我真係咁黑你憎咩？哦，你一個啊？我關你咩事啊？你唔係真係揸住呢嚿石喺度發功啊？一句講晒，你到底想點？其實我想借個風筒啫。風筒，門口，走。好，早唞。閂門。拜拜。閂門。OK。斯達咧，出緊嚟啊！做咩啊？想送人翻屋企啊？使講啊！我真係好欣賞你呢份堅持，但係希望亦都可以用喺工作上。收到。收到咩啊？
話你有禮物啦，今次飛最有意義啦。唔係啊，我覺得第一次飛學到咁多嘢先最有意義就真。係咯，勁。係咧，我有車接我啊，咁環繞順路兜埋你。好啊，唔該。走啦，拜拜。拜。攞車未啊？我要揾翻蘇怡啊，你等等我啊，好快好冇 ？OK。你做咩啫？你平時都唔係咁對我㗎。而家工作時間啊嘛，我要做嘢㗎，但我等你放工啊。唔使啦，我放咗工做嘢要搞。唔緊要啦。阿達你唔好咁啦，阿達啊！係啊，我冇乜特別嘢做，我可以等你。你唔好咁啦，你唔好咁啦。蘇怡，我等你。Sam 哥，你咁早落機嘅？你記住今晚約咗我食飯喎。原來你約咗佢，所以唔睬我。唔係，咁我約咗佢先啊嘛，阿達。你係佢邊位啊？我係佢男朋友。喂。Sorry， 呢個就係我男朋友阿 Sam 啊。先生，我諗梗係有啲誤會啦。我希望你以後唔好再騷擾我女朋友。call 咩人？冇，之前佢喺機場呢度失戀，咁我同佢傾過一次偈，食過一次漢堡包，點知佢諗住我隔離。你知唔知因為你自己太熱心，人哋好容易誤會㗎，你又小心啲。Isaac 一落機就話揾你咯，都唔知佢做邊。喂 ，Isaac 喺邊？我揾到蘇怡。恭喜晒！睇到晒。咁你又唔嚟幫我？咁你有個咁強嘅機師男友，使乜我咧？蘇怡，哥。Isaac。去咗邊啊？揾你好耐啊！點啊？第一次飛爽唔爽啊？如果係鬧少啲，我諗我仲爽。啊，係啊，揸住先。做咩啊？送俾你嘅。好得意啊！你睇。哇！喂，我咧係女仔先要取住嘅手信啫。吓？咁我俾翻你啦，我唔係你所講嗰啲女仔嚟㗎。唉，唔好失嚟失去啦。啊，係啊，爹哋叫我聽日約你上嚟試身材喎。好啊。聽晚見啦。行啦。拜拜。拜拜。拜拜。哇！女朋友，聽晚見啊！唔該，我下次 call 你要即刻出現啊！我哋 call 我冇用喎，你梗係 call 你嘅男朋友 Sam 哥啦，係嘛？你唔好亂講啊！呢啲嘢講下真嘅。嘢啦！啊，表妹，嗰邊啊，戴頂帽裙啊，型啊！又嚟啊！欣，要唔要媽咪幫手啊？嚇？唔使。誒，個音樂盒係咪當勞送㗎？唔係啊。呢首音樂唔係你不嬲中意聽嗰首日本童謠嚟嘅嚇？啊，咁有心思，仲唔係當勞送嘅？都話唔係咯，唔俾你第二個送嘅咩 ？OK， 邊個都好啦。總送得呢個盒俾你嘅人咧，一定係一個好細心嘅人。欣啊，諗得過啊！你又捱乜嘢啊？以為喺澳洲過啲最艱辛嘅日子，點知仲要做 SO， 仲要讀書喎？你話死唔死？咁就算第時做咗 FO 都要繼續讀㗎啦，你知㗎？我知，係咁讀呢啲書，讀到我心細近視，又唔俾我做飛機師嗰陣時，我賴邊個啊？邊有人咁樣諗㗎？哇！你都幾犀利嘅喎，琴日落機你唔攰啊？我唔攰啊，我尋晚瞓得好咯。係啊，多謝你啊！多謝咩啊？多謝個音樂盒咯，我真係好中意。你咪多謝過咯，你咁長氣嘅。咁人哋尋晚都係多得聽住嗰啲音樂啊，先至瞓得好，今日先有精神啊嘛。得，你唔好再講啦，夠啦。好彩啫！早晨。你哋做咩咁晏啊？
唉，阿秋笑啦，下次都係自己搭巴士穩陣。又係遲到啊！喂，你而家遲到咩？又唔關你事。好。喂，話時話你兩個尋日飛嚇搞成點啊？喂，係啊，佢咧好勁啊！我知你跟埋佢，但係你應該唔入得 cockpit 嘅喎，係嘛？總之飛嘅經驗咧，就比上堂學到嘢更加多呵。啱。咁你知唔知上次我飛嘅時候見到乜嘢？咩啊？真係好罕見嘅極光。你知唔知我同一時間咧見過左邊太陽出，右邊月亮落咁樣？你發夢啊？係偷懶啊！睇多幾次實見到啦。係啊，咦，Donald，快啲拎出嚟分享下去邊度先？有咩咁特別啫？咁都係講咧。咩啊？想賣關子啊？就係我啊，我去咗阿拉伯，見到好多酋長。哦，原來你去咗我想去嘅地方。你去咗我上次想去嗰個。我做緊酋長俾你見到。咁我下次去邊度先？好啦，玩夠啦。我係酋長阿 Roy 啊。我係酋長 Chris。我係酋長 Isaac。早晨，好開心啊！又同你哋上堂啦。嗱，大家都知道啦，公司規定咧，翻到嚟香港之後係要重溫翻所有嘅飛行理論。咁今日咧就第一堂啦，不如就講下大家嘅飛行經驗啦。啊，但係事先聲明，機上式空姐嗰啲經驗咧就唔計數嘅，留翻我請你飲嘢先傾。邊個開始先？好，我好順從民意嘅。Donald，就你講先。答阿 Sir 啦。答啦，你講啦。阿拉伯見到乜嘢？咩啊？小籠包啊！哇！好靚啊！嗱，大家小心啲，嗰啲湯好熱㗎。唔該媽。係啦。係 Isaac，講下你第一次飛嘅經驗啊！問啱人，我覺得身為一個機師，揸住個喐嘅時候，簡直係覺得人機合一啊！係啊。但聽講你係坐喺機師後邊嘅座位，基本上你冇機會掂到個喐，何來控制架飛機？講下就係㗎啦，媽咪笑。你想係嘅話咧，唔該你努力啲。冇錯啊！除咗努力之外啊，你啲飛機師咧唔好亂咁追女仔啊！喂，我唔係成日追女仔㗎。問佢啊，佢就成日追女仔啦。逼拍拖咩？幾時嘅事啊？你哋聽佢講啊？咪上次飛嗰轉咯，有個問路㗎，叫 Ada 小姐啊。哦 ，Ada 小姐 ，Sam， 呢次有冇發展嘅可能咧？係咯。嗰個 Ada 小姐咧，我哋有一面之緣，但估唔到見過一面之後，你都仲深深記住。我諗你哋兩個有嘢多咯。嗰日你冇翻酒店瞓，係咪因為？係你啊！喂，我冇啊，我唔係啊，喂。你而家知道亂噏嘅後果未？你亂噏㗎咋？阿哥話我亂噏，咁我咪亂噏咯。咁到底你兩兄弟邊個真邊個係假嘅啫？佢係亂噏嘅咯。嚇？你亂噏啊，我亂噏。喂，你咁嘅樣，我攬咯。咩啫？多謝你噃。唔使唔該嘅。你個呷醋樣，你睇下你，你睇下你，你睇下你。冇啊！冇。不過正常咧，通常嗰啲 fans 都唔中意偶像拍拖啊，傳緋聞，正常嘅。唔係就咁簡單啫嘛！你講大話啦！你睇下你個樣一翻到嚟嗰陣時啊，一路都係揦口揦面啊！你話你唔中意佢？我對 Sam 哥冇嘢㗎。喂，你自己講，我冇講過阿 Sam 喎。咦，正經啲啦！把槍爛啊，唔攣得㗎。同你講啊，我只不過以一個朋友嘅身份，對另一個朋友識啲咩朋友作出少少關心啫嘛，根本一啲嘢都冇嘅。咦，好衰啊！喺個天台度瞓覺好衰咩？嗱，呢度一路直行轉左咧，落到去最底就有的士站㗎啦。唔該。關起。你陣間或者喺度搭 lift，或者喺度喺嗰度嚟。嗰邊？係。哦，好啊，唔該你。好唔好啊？喂，蘇怡，笑下未？差唔多啦。你咧？Samuel，喂，頭先有位叫 Ada 嘅小姐咧，喺櫃台度留咗 message 俾你，佢就約你1點3去商住蝦度等。哦，得㗎啦，我啱撞到嘅，唔該晒。好，唔使。你約咗人啦，嗬？我唔阻你啦。OK，拜拜。喂，呆晒喺度做咩？嚇死人咩？使唔使嚇死你啊？不過你話同我食飯㗎？喂，好，我行啦。邊度食先得㗎？喂，而家幾點啊？
1點正。相聚一刻。咁瘦。豬扒係瘦啲，不過6期係有豬扒咧又衰咗啲，不過同我比差唔多啦。啊！你睇嘢都睇咁耐嘅真係睇唔厭。喂，我靚啲定佢靚啲啊？你咁嘅呷醋樣，點睇都唔好睇嘅。你唔需要打人啊嘛？去廁所啊！咁啊快啲啊！如果唔係阿 Sam 哥陣間嚟到賴尿唔好睇啊！梗冇女仔中意你嘅。Sorry，媽媽。乜嘢啊 ？Sam 哥。好 ，OK， 呢個咁啊。係。OK。哇！點解去咗嗰邊唔係去嗰邊嘅？唔通嗰個唔係 Ada？ 唔通嗰個係 Ada 咩？你傻㗎？我諗阿 Sam 哥佢梗係有戀母情意結啊，唔怪之唔考你啊！黐線！喂，你去廁所啊？你問清楚啊！呢個俾你個。Sam 哥咁啱啊！我同 Poppy 哥坐嗰邊啫嘛。こんにちは、私はスイです。咦，我唔係日本人喎，點解你同我講日文嘅？你唔係日本人？你唔係叫 Ada 咩？介紹你識，佢係我朋友蘇怡，佢係叫 Ada， 但係唔係日本人，佢係我師母嚟。係啊，呢位小姐你搞錯咗啦。我仲以為你係日本問路嗰個 Ada 添。乜你同阿峰仲係玩緊呢樣嘢啊？日本問路嘅 Ada 問完路之後就唔知去咗邊㗎啦。唔好意思，阻住你哋傾偈，慢慢傾。唔緊要。唔好意思。走開啲。喂，表妹，使唔使開心到而家啊？你望住我背脊真係開心。我睇住你個背脊扭身扭勢啊，都知道你開心緊啦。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同阿 Sam 哥啊，真係 fans 同偶像咁簡單啊！咪就係咁簡單咯。你啊，唔好用你嗰啲污穢思想嚟侮辱我同 Sam 哥啊！係，對唔住，唔好意思嚇。不過講真啦 ，Sam 哥嘅為人咧真係唔錯，人品又好，學歷又高，同埋佢揸飛機嘅時候真係好有型嘅。啊不過，唉，架飛機一路飛。成日嗰啲太陽曬住，哇！嗰啲路人班係咁逼出嚟，仲有啊對住嗰啲飛機嘅電腦，遲啲啊老人痴呆症啊，仲有拖住你出街，哇！你幾難睇到隻 uncle 拖住。乜嘢啊？乜你以為你夠 call 你去欣賞人哋咩？量度寫到講年齡問題，至老土嗰係你啊！你睇你啊，哇！你仲喺度笑啊，知醜。唔知醜個唔知係邊個咧？中意人又唔認啊！喂，為咩啫？啊！不過你唔認就算啦，係嘛？總之天知地知，我知個飛機知。唔知大家知唔知道，除咗實習飛行訓練之外咧，飛機師亦都會利用模擬駕駛艙嚟到進行飛行訓練嘅。而每一個模擬駕駛艙嘅設計咧，亦都同真正嘅駕駛艙係一模一樣嘅。當飛機師操作模擬駕駛艙飛行，佢就等於控制緊一架真正嘅飛機一樣。佢可以作出飛行同埋升降嘅訓練。唔單止咁，亦都可以隨意改變飛行途中嘅天氣情況，譬如係暴雨咧，又或者係大風雪等等，令到飛機師可以習慣喺唔同嘅飛行情況之下作出適當嘅飛行程序。